嗱，好似以前咧，我即係做 sales 啦，咁喺門市做，咁好多時候咧，有好多嗰啲客咧，佢哋都會問，喂，其實啲機械手錶係咪一年買一次油啊？好，咁我哋轉頭再翻嚟。咁啊，我介紹下我呢度嗰幾隻錶啦。呢一隻係我第一隻整嘅，咁就係純粹好實驗性質咁樣試下自己做唔做到一啲嘢啦。咁我就將嗰個齒輪嘅擺位改咗啦，咁同埋嘗試下做少少嘅 skeleton 嘅啫咁樣。咁係一個好實驗性質嘅第一隻錶嚟嘅咁樣啊。然之後咧，第二隻係呢隻啦，就想再試下 skeleton 都幼細啲啊。咁就一次過做出嚟咁樣啦，就希望少啲瑕疵嘅。咁呢隻係第二號嘅實驗品咁樣嘅。咁然之後再落咧，當然keep 翻做 skeleton 都有啦，但係希望就做多啲嘅 pattern 咁樣啦。依然都係齒輪係改咗擺位㗎啦，即係再做翻同一樣嘅技術，睇下成唔成熟啦。然之後就係雕刻嗰度，即係 skeleton 鏤空嗰度咧，就會再做多啲花紋咁樣嘅。咁然之後咧，再進化一啲都係改咗齒輪擺位，但係就將啲夾板再細分啦。每一個齒輪都有一塊獨立嘅夾板嘅，咁個時間上面就會花多咗好多，同埋嗰個精準度要求會高咗好多嘅咁樣。咁同一時間嗰陣時咧，我就會想試下除咗 skeleton 同埋改擺位之外咧，咁就想試下秒針做飛反嗰啲得唔得咧？同埋將時分針都拆翻開佢擺又得唔得咧？咁啊做咗呢隻錶出嚟，咁啊都依然係齒輪係改咗擺位嘅，依然做得翻嗰個效果嘅。但係今次呢一隻就再做用咗一個白色，呢個係一塊塑膠嘅夾板嚟嘅。咁想試下一啲新嘅物料又得唔得咧？咁樣咁同埋由第一次開始試下整一啲錶針。揾一啲唔同嘅材質出嚟咧，試下時分針可唔可以做到咁樣嘅。咁然之後又再落一隻啦，呢一隻就係個機芯尺寸細啲嘅，係一隻自動上鏈嘅機芯，咁就冇做改擺位，因為個空間唔夠。咁但係就嘗試下可唔可以喺一個咁有限空間、咁細嘅機芯裏邊咧，做下 skeleton 個效果嘅。咁就做咗呢隻錶出嚟咁樣。咁配咗個碳纖殼啦，個物料就比較特別啲啦，輕身啲咁樣啦。然之後到再後期啲啦，咁用翻個大機芯，咁都依然係做咗齒輪改擺位。咁但係今次咧就開始由個夾板嗰度都有啲變化啦，開始走咗一個陰陽嘅效果出嚟。呢個效果係無意之間發現到嘅。喺我做改良呢改呢個機芯嘅時候咧，發覺一邊集中全部係啲齒輪，另外啲部分又擺晒喺另外一邊咧，咁好似分開咗一半一半咁樣，咁就做咗個陰陽出嚟。咁同埋喺當中都覺得就係成隻錶其實冇話一個特別超級重要嘅部分，但係每一個部分都好重要。咁所以就好似陰陽咁，係一個好平衡嘅感覺嚟嘅咁樣。咁然之後套錶針都係啦，又試下用咗銀去做。同埋今次嘗試得將佢打磨得靚啲咁樣嘅，咁就做咗隻陰陽錶出嚟。然之後後期少少咧，就試下就係可唔可以handle 下一啲陀飛輪類嘅錶啦。咁樣呢隻係陀飛輪嚟嘅，咁就試下嘗試今次啲夾板做多啲，做細微啲、精細一啲嘅，嗰啲精準度要求高咗嘅咁樣。咁同埋後尾咧就將自己個史高個史字咧就刻咗喺呢一塊夾板嗰度咁樣。咁套針都係自己做啦。咁樣試下唔同物料啦，裏邊有係銀啊，有白銅啊，有紅銅啊，咁樣去做咗呢一隻陀飛輪機芯出嚟咁樣嘅。咁後邊都係做咗 skeleton 咁樣嘅。嗱，好似以前咧，我即係做 sales 啦，咁喺門市做，咁好多時候咧，有好多嗰啲客咧，佢哋都會問，喂，其實啲機械手錶係咪一年抹一次油啊？咁如果唔抹油啊，會唔會係好快壞啊？咁以你即係一個維修師傅咁多年嘅經驗，咁其實你覺得一隻機械錶你應該點去保養啦，或者係基本上幾多年先正需要抹一次油咧？係啦，如果你話一年一次咧，就其實太密嘅，應該反而係太密嘅。咁講老實地講，就係每一次如果我哋做洗油咧，要將佢拆散晒，再組裝翻埋一齊咧，係點都有風險嘅。意外啊嘛，就算嗰個人幾有經驗，唔知咩事
就係有一下意外，係就出意外啦嘛。係咁但係保養係好重要嘅，機械錶保養好重要嘅，即係我就成日都話啲零件拆散晒，洗乾淨晒佢，啲污糟嘢洗乾淨佢，舊嘅嗰啲錶油清乾淨晒佢，重新組裝，再落翻油，再做調校咧，呢個係最 standard 嘅瑞士嘅保養手錶嘅做法。咁佢叫 overhaul 啦，洗油啦。咁做完一次咁之後咧，隻錶又會好好地運行到好多年㗎啦，好幾年㗎啦。咁樣咁啊，但係你話幾密要買一次油咧？其實有幾樣嘢要睇嘅。你戴嗰隻錶嘅頻密程度啦，之後要睇下你嗰隻手錶嘅製作係點樣啦，即係製作包括埋佢嘅物料上邊啊。咁當然彷彿就係瑞士嘅物料比較好啲啦，襟用啲啦。大品牌嗰啲又好，即係又會好啲啦。咁樣咁嗰啲錶可能你正常戴一個禮拜可能戴3日5日，咁你可能2年3年買一次油 OK 嘅。咁但係一般嚟講，即係你平時如果戴錶，如果我自己本身覺得咧，即係可能如果係2-3年都冇抹油，咁佢嘅走勢都仲精準嘅。精準嘅，可能精準嘅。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其實可唔可以去到即係4年5年啊先至抹一次油咧？嗱，如果係講緊瑞士錶，某啲品牌好勁啦嚇，有好多啲客人成日都好 proud of 佢啊！我10年隻錶都唔使抹喎，都仲行得到，彷彿都仲好似新嘅一樣，即係佢冇察覺，即係唔係差得太多。係行得到嘅，咁但係裏邊其實可能有啲耗損出現咗，不過係個用家為意唔到嘅，唔知道嘅，即係可能裏邊有個零件佢耗損咗，咁佢可能繼續運行，但係佢會唔會影響到其他嘅零件又繼續慢慢去耗損咧？會，即係都會嘅，即係唔係話講話呢個耗損咗就係呢個咁如果你講係提早換咗嘅話咧，咁就會繼續 keep 住翻成套嘢都咁靚仔。冇錯，即係個原因就係咁樣。我哋又落翻啲新嘅油，就係啲潤滑油係用嚟等佢行得 smooth 啲啊嘛，等佢個摩擦力冇咁多，熱會即係散得好啲，損耗會減低啊嘛。咁如果你嗰啲油係舊咗、立咗、凝固咗、乾咗冇咗，佢可能會接近係乾磨，乾磨可能初頭都冇嘢嘅，咁但係佢磨下會走一啲金屬粉出嚟。然之後就繼續呢個磨到嗰個，啲金屬粉有機會喺裏邊四圍跌啊嘛。佢咪四圍跌到某啲喐動部分，又攝咗落去，咁咪好似張砂紙喺度磨咁，有啲粒粒喺度啦嘛。所以到最尾卡住咗，哎呀個手錶壞咗啦！咁其實已經裏邊五臟六腑已經係大出血啦，就係咁嘅原因。我有成日話啲人覺得好襟嘅嗰個品牌我話到佢有一日喺你面前停咗咧，已經大鑊，就出大事嘅啦應該。所以都係建議翻即係平均你話講，就算走時精準，咁就唔使每年買一次，唔使每年，即係起碼都大概2至3年左右。2-3年啦，如果你譬如你真係唔常戴，你一個禮拜，我有幾隻錶替換，一個禮拜我戴2-3日嘅，甚至乎你可以去到4年5年保養一次，我覺得都唔過分。但係試過真係有客人戴嗰個好襟嘅牌子，佢得一隻嘅啫，佢就7日都戴足晒，甚至乎個女士嚟添啊！佢話佢去做運動、去跳舞都戴住嘅。咁結果嚟到我嗰度一開，哇！裏邊係好多黑色啲金屬粉甩晒出嚟。咁你都有影翻俾啲客睇嘅，我會影翻晒俾你睇嘢喺度喎，咁樣。咁如果係戴得咁密嘅，可能你2年你就好買一次油嘅咯噃。哇！呢一樣嘢真係平時唔知啊，因為好多時候都真係有啲客人，即係我哋以前做 sales 咧，都有啲客人係咪1年買一次啊？咁樣咁我哋又唔係做維修嗰樣嘢啦，咁我哋基本上就都會同佢講話講，如果一般嚟講你真係想要再保養啲嘅，咁咪1年買一次咯。咁當然係好就最好啦。咁但係當然錢都唔平。係嘛，買啲牌子。咁如果你話一般嚟講，如果大家都仲有戴緊機械錶嘅，咁又唔係話講即係都有翻啲咁上下嘅，係嘛？咁就基本上2-3年抹一次就冇走雞㗎啦。其實都唔2-3年抹都唔係好過分啦。即係就算你以價錢去講，你攤分翻我2-3年或者3-4年，甚至乎4-5年你做一次 service 嘅，其實都唔係好過分嘅一件事嚟嘅。不過以我哋平時戴開手錶嘅話咧，我哋真係冇諗過即係可能嗰個叫做個品牌唔同啊。咁我哋戴嗰啲就即係幾千蚊啦。咁我哋又冇去為意呢一個要抹油呢一樣嘢。但係如果你話講真係戴啲再 level 高啲嘅，咁唔代表佢貴你就唔需要抹油，係嘛？即係反而你越貴嘅手錶，你就要做得呢一個保養要做得好啲。咁當然都要揾啲比較叫做信
得過嘅維修師傅啦。咁我相信香港都有好多嘅一樣。嗱，好似譬如話你咁 enjoy 呢個教學啊，咁即係呢個過程啊。咁你本身係咪都有啲教學啊？即係譬如話去教人啊，或者係自己可能開班啊咁樣。有嘅。咁其實喺教人嘅過程，你又 enjoy 咧？enjoy 嘅，都 enjoy 嘅。發覺係教學好玩係咧，assume 咗佢哋真係咩都唔識。要由咩都唔識教到佢哋識，係一個幾好玩嘅過程嚟。即係都有滿足感。係，同埋喺教嘅過程裏邊，初頭尤其是初頭，譬如我喺我自己 workshop 呢度有開班啦，但係小班啦。去到 VTC 嗰度一班最少可能10幾人啊、20幾人啊、30幾人啊咁樣。我發覺就係第一要將我落手整明嘅嘢講得到出嚟，已經好大挑戰性啦。講得清晰，話俾佢哋聽嗱，第一步咁做，第二步咁做示範啦，之後就然之後就發覺就係，有好多嘢原來我以為我自己識嘅，但係要人哋都明咧，係好有挑戰性嘅。即係又係一種學問。係。咁好似譬如話以前即係就算係學功夫啊，或者咧咪好興，即係有個即係師徒關係咪拉到好密切嘅。咁好似譬如話而家你做一個老師啦，一個教學，咁一個 trainer， 一個 trainer。咁其實有冇好似以前嗰種叫做 keep 住師徒關係，喂一齊食飯啊，一齊研究啊，或者係佢又日日都好多嘢請教你啊？其實而家呢一個世代有冇呢一樣嘢？都仲有嘅，即係你話keep 住有個關係，會即係唔會全部係㗎啦。有某啲同學佢又想 keep 住嘅，係大家會間唔中約出嚟食飯啊、聚會啊咁有嘅。可能大家一齊研究一啲問題啊有嘅，甚至乎而家好簡單喺個WhatsApp 度留個 message 俾我話咁點整，係咪咁整啊？得唔得啊？咁都會有嘅。咁師徒啊，而家就係教學同學生咯，我又唔會諗到好似以前咁，以前係好嚴重嘅。以前你拜師，你就真係要投身嗰樣嘢，即係個學生要投身嗰樣嘢，咁個師傅彷彿就係要照顧佢一世㗎啦，咁樣。係啊，即係叫做咩啊？師傅就等於係一個家人咁樣，一個父親咁樣啦。咁而家我諗唔會咁 expect 嘅，即係都冇咗呢一個反而係朋友關係。我成日都話返緊學嘅時候，我係老師，但係畢咗業之後，大家都係朋友啦，係啦，大家都係中意錶嘅人。不過我就成日都話，可能有啲嘢我比佢哋早咗識一啲嘢，咁所以就我教到佢哋一啲嘢。咁但係有時喺佢哋身上，我又學到一啲嘢嘅。即係互相學習，就 keep 住咗一啲叫做友誼嘅關係，即係可能就而家少咗有咩叫做師徒關係即係咁我都覺得係嘅。因為嘢係學唔晒㗎嘛，人人識嘅嘢又唔同㗎嘛。只不過咁啱係我識錶嘅嘢係比佢哋早，識多一啲啲咁樣，咁就做咗教學嗰個啦，咁樣。咁係，即係以前可能講緊即係父親嗰代嗰啲咧，就永遠有個父親嘅樣噶嘛。咁師傅就有個師傅嘅樣喎。就算可能唔識，我係唔問你，係咪先？即係我問你，我咪好冇面咁樣。上堂嘅時候，我諗我有個老師樣嘅，即係你一定要有一啲嘢話俾佢聽啊，正確做法。係咁樣，個原理係咁，嗰啲係一定要佢哋學咗嘅基本功。學完之後，其實就佢哋可以自己發揮一啲嘢嘅。個關係就可能會再融洽咗，係嘛？咁我今次咧又想問下你啦，即係平時我哋即係戴手錶啦，戴啲機械錶啦，咁好多都係睇外觀先啦。咁即係睇佢靚唔靚。咁但係喺你嘅角度，即係當你即係會買一隻手錶嘅話咧，其實你本身係會以乜嘢角度去着手先咧？其實有幾方面我會考慮嘅。外觀係其一啦嚇。譬如你話買一隻上太空嘅錶，可能佢外觀有啲特別嘢係設計俾太空人用嘅，咁會中意嘅。另外有啲就係會從機芯出發。嗰個機芯出名嘅喎，原來以前咧係軍用嘅，咁你會揀一個軍用機芯，其實你會欣賞佢可能啲耐用度高啊，襟用啲嘅咁樣，係另一個出發點，會有呢兩大方面咯，應該。嗱，好似譬如話你講緊如果2-3千蚊嘅機械錶咁啊，基本上我諗應該都冇乜嘢可以即係睇啦，即係可能就算係講緊嘅嗰啲機芯都係通用㗎啦，通常係啦。咁如果係可能講緊萬零蚊嘅以上嗰啲嘅，如果我哋一般戴手錶，咁我哋唔係做錶㗎嘛，咁我哋戴手錶，我哋會即係可能都會留意下個機芯啊。其實我哋要留意啲乜嘢咧？如果係喺你個角度裏邊，我哋
機械錶嘅話，萬幾蚊以上嘅，咁基本上會係點去留意下，佢究竟有冇問題啊？或者係會唔會即係叫做後邊又有一抽二能好多好大嘅，又走時唔準啦，又停啦咁樣，其實睇唔睇到㗎？嗱，如果係初入門咧，好難睇嘅。咁啊睇外觀已經好好啦嚇，有冇花啊，有冇崩啊咁樣。如果個錶殼係透視底，即係你睇到個機芯嘅，咁你望到初頭未必分得到嘅。但係望得多咧，可能會有個觸覺喺度。咁啊，譬如你頭先講到可能萬零蚊嗰啲，都係啲好入門嘅錶款啦，用緊啲通用嘅機芯啊咁樣。咁啊，通用機芯瑞士就可能係 ETA 嗰啲啦。咁啊，用日本機芯就精工啊、星辰嗰類啦。咁啊，國產又有嗰啲機芯啦。咁就冇話一定邊個好啲唔好嘅。但係你話如果製作上面你睇得多咧，會分到係咩咧？個工整性可能你會分到好唔好。好簡單嘅一粒螺絲你都會見到嘅。如果係一啲處理得工整嘅機芯，你會見到佢譬如一個反光面，佢好工整一個反光面。好 sharp 嘅，嗰度係角就係角，唔會好似究竟係角啊，定係圓圓地，定係有啲披風喺度咧？唔會有披風嗰啲嘅，嗰啲好渣㗎啦咁樣。咁你會見到嗰啲製作都反映到一隻錶究竟個製作係好唔好嘅，即係個價錢都合唔合理咁樣。即係可能你話講幾百蚊嘅，咁可能佢機芯有少少瑕疵，呢個冇辦法啦。你價錢上係嘛？咁如果你話講去到萬零2萬蚊以上嘅，你都見到有呢一種瑕疵，因為呢啲有時候我哋咁肉眼睇未必睇到。咁可能你真係有啲放大鏡啊，攞個鏡仔咯，係啦，咁你少少啲放大鏡，花痕啊，有少少披風啊，或者少少啲凹，突然間嗰個平面凹咗一下嘅，咁嗰啲就製作得冇咁好咯。如果製作得好嘅，雖然佢未必打磨得好靚，唔會話雕龍雕鳳，咁但係佢一個平面就係一個平面。一個角位就係一個角位，你會睇得出嘅，即係好清晰，好清晰嘅。哦，咁又想再問下啦，即係好多嘢問啦。嗱，好似有啲人咧，即係我見到咧，佢哋好中意啲機械錶啦，即係一攞上手咁就一定上幾下年先，咁然之後咧就擺喺個耳仔度聽。其實咧我好奇怪，即係其實佢究竟喺度聽咩？係咪真係聽得出佢嗰隻手錶好定唔好咧？嗱，聽呢個我都唔否認，我有時都中意聽下呢啲聲嘅。當然佢如果係一個初接觸機械錶嘅人，佢聽係我諗大部分係出於一個好奇，然之後佢發掘到機械錶，呢個係佢嘅一個答案仔。聽到滴滴聲係機械錶，咁樣。咁但係去到後期我知你問呢個問題，我都有諗。有時我都會聽下啲機械錶聲，有時我亦都唔反對擺喺我床頭邊聽住瞓覺，我都有時會嘅。但係就唔係隻錶係咁嘅。咁佢有啲咩容易咧？嗱，聽後尾我留意翻就係得意嘅係咧，功能上咧，佢哋有即係依家我都少留意咁樣嘅。有啲朋友仔，有啲錶友仔，佢哋聽得出個頻率係高頻定低頻嘅。咁犀利？係，咁係有分別嘅。即係你聽到滴滴滴滴同滴滴滴滴滴滴，咁個快慢有分別㗎嘛？即係好似嗰啲叫做你測試嗰個手錶走時精唔精準嘅嗰個高頻低頻嗰個，你會聽到個聲啊嘛？係咪？係啦，個頻率18000啊、21600、28800嗰啲係個頻率嚟嘅。佢哋會聽到係高頻係低頻。但係反而如果玩錶耐咗嘅人中意聽滴滴聲咧，我覺得就係佢如果好中意聽某種錶嘅滴滴聲咧，可能佢同佢自己個人有啲共鳴。呢個我都發覺係嘅，有啲滴滴聲我係討厭嘅。即係如果擺喺我床邊瞓覺，聽到滴滴聲我會擺開嗰隻錶嘅。即係好似好煩咁樣。覺得好煩，但係有啲你聽到喺側邊係好舒服嘅。咁得意啊！好得意。即係有啲人就話：喂，你擺啲錶喺側邊滴滴聲，你瞓得到？我瞓得到㗎，OK 㗎。我話我慣咗㗎咁。咁但係我所謂我慣咗嗰啲咧，應該係同我個人有啲共鳴啊，咁即係可能有啲好嘅叫做記憶喺度，有啲回憶咁樣。未必係嗰啲啊，總之同個人嘅即係總之你聽到就好舒服。個共振係個共振 match 到咧就好舒服嘅。有啲我真係會即刻哇！尤其是又瞓唔着，突然間聽到個滴滴聲，我就會攞開。原來係咁嘅，因為我就覺得奇怪。呢個係我好個人覺得。即係點解咁多人可能攞上嚟聽係聽啲咩咧？咁學你話齋，可能有啲人真係聽佢嘅嗰個叫做高頻，而低頻啲可能28800、18800嗰種咁嘅，佢就分得出。出於好奇心想聽下個機械嘅聲。
哦，原來係咁嘅啊！呢個謎底我又自己解開咗啦。唉，咁嗱，好似譬如話我哋平時都有即係有講開陀飛輪啦。咁陀飛輪佢咪中間即係嗰度會360度咁樣轉嘅。咁佢有分光陀同埋一個叫釘陀。咁可能我哋會知。咁點樣分咧？就係你見到佢嗰個轉嗰個位咧係圓形，係冇啲好似螺絲釘喺度嘅。咁其實有啲就有螺絲釘嘅。咁嗰個除咗美觀之外，其實佢有冇一個功能喺度？有。嗱，釘擺唔一定喺陀飛輪嗰度出現嘅。陀錶年代又有，手錶年代都有嘅。好遠古嗰陣時係冇嘅。好遠古嗰陣時冇嗰啲一粒粒釘，其實嗰啲係好多時候啲螺絲仔，或者啲發馬仔校得喐嘅。其實有功能上邊嘅作用嘅。好耐以前嘅陀錶年代，如果冇用到嗰個釘擺咧，通常嗰啲陀錶會行得相對冇咁準嘅。佢對於嗰個溫度啊，即係個熱脹冷縮嗰啲一敏感咧，嗰條油絲啊一敏感啊，長啲短啲咧，就影響佢嘅精準度嘅。咁然之後，通常嗰個擺輪，如果你話釘擺舊年代嗰啲咧，你會見到個擺輪咧，唔係成個一個個，即係佢會有個佢會有個開口位嘅。你再留意咧，喺佢嗰個圓形嗰個圓周嗰條邊嗰度咧，開口嗰啲我哋叫開口擺咧，會有兩隻色嘅。因為佢用咗兩隻唔同金屬焊埋咗佢。兩隻唔同金屬對於溫度嘅嗰個膨脹係數唔同咗，用嚟補償翻個擺輪。如果熱脹冷縮嘅時候，佢個擺嘅速度唔同咗，影響到隻錶快慢爭好多。有功用嘅嗰個釘擺，即係就唔係裝飾咁簡單啦。唔係裝飾，即係佢啲螺絲咧，佢啲螺絲又扭得可以扭出啲、扭入啲，就令到佢轉嘅速度快啲同慢啲。同埋平均咁樣樣。係平均個重量分佈，又可以做微調嘅。咁但係如果我即係可能譬如話要聽到呢一樣嘢，咁係咪即係之後買陀飛輪嘅話都要買有釘擺，定係我唔揀鋼擺咧？嗱，而家現代嗰個冶金技術好咗咧，其實就唔用釘擺，佢都可以做得對溫度個控制好穩定嘅。咁只不過係嗱咁講，如果佢用得釘擺咧，佢製作係我會界定比較認真啲。因為你多咗好多粒嗰啲嘢係零件仔嚟㗎嘛。嗰度係要額外做一啲嘢，又要揼啲螺絲瓦上佢哋落去，個成本係高咗噶嘛。即係話其實佢做得釘擺嘅，如果佢純粹話裝飾就冇得講啦。但係如果佢真係 functional 到嘅，照計嗰啲釘擺吞準咗之後咧，即係錶行嘅穩定度，個快慢嘅穩定度咧，可以 keep 得相對穩定嘅。原來係咁，因為一陣時我哋即係睇陀飛輪嘅時候，我哋都有即係有個疑問啦，自己就係點解有啲光擺又有啲釘擺咁？其實有啲咩用咧？咁當然知道有用就大致上即係梗係有用啦。但係點樣用咧？就其實真係唔知。譬如我以前做嗰個品牌，佢嗰啲陀飛輪嗰啲擺輪通常有釘嘅。咁因為嗰個陀飛輪成框嘢會轉嘅時候，個擺輪亦都會跟住佢360度轉啊嘛。咁佢個重量分佈一定要好平均，隻錶先至行得個快慢穩定啊嘛。所以就變咗個精準度都已經係提高咗啦。要再要求得高啲咯，陀飛輪嗰度。好，咁我哋即係點講咧？即係呢一集咧，我覺得真係好多關於啲叫做 technical 啦，即係當然就叫做真係組裝拆出嚟，我哋就冇拍到啦呢一樣嘢。但係就純粹真係想個人分享翻，即係史高 Sir 你本身即係個對製錶啊，或者係一啲自己嘅自身分享啦。咁另外一個問題又想問下，即係譬如話一啲製錶師，其實佢要具備啲乜嘢條件先正可以叫做製錶師咧？嗱，製錶師就係即係話攞即係一個叫做metal 啦，一個金屬，將佢搓完撳扁。然之後再做一隻手錶出嚟，咁呢啲就一定係製錶師啦。嗰啲就好犀利嘅製錶師啦。咁但係喺而家呢一個世紀，咁定義上其實製錶師係分啲乜嘢咧？嗱，如果你話製錶師，可能講緊比較普及啲人會接觸到，就係全球有個叫獨立製錶人協會啦。咁就係以前就真係一個師傅整一個錶，獨立製錶人。依家就可能係引申到一個小團隊，咁就去做一隻錶或者做一系列錶咁樣，咁都可以入到去個獨立製錶人咁樣啦。但係
我諗最大而家見到個分別咧，就係有一啲獨立製錶人就堅持就係比較多係手做嘅，或者用一啲傳統嘅工具去做一啲零件啊、夾板啊咁樣。有一部分就會多咗係電腦輔助，電腦輔助畫圖、電腦輔助加工。咁佢哋嗰啲咧又可以做得多啲特別啲嘅設計，古靈精怪設計會多啲嘅咁樣，都係一啲獨立製錶嘅。但係我諗離唔開咧，獨立製錶匠或者獨立製錶師嗰啲咧，通常佢哋都係一定要係處理到個機芯嘅，即係做個機芯出嚟，或者未必係做晒嘅，或者佢喺個機芯度，起碼佢可以有條件改到一啲功能啊，加到一啲嘢落去，話甚至乎佢啲夾板又會做到啊咁樣，再進而就係可能齒輪又做到啊，其他啲零部件都做得到嘅，咁嗰啲當然係一定係獨立製錶匠。即係都係屬於跨入咗去呢一，即係進入咗呢一個獨立製錶嘅其中一個範疇。起碼佢係有能力可以做到一啲嘢出嚟嘅，係關於個機芯嘅咁樣。咁你自己本身即係會唔會都算係半個獨立製錶師咧？即係除咗維修之餘，即係我都知道你本身都有即係自己做過幾款手錶出嚟啦。咁當然個工序我諗應該都非常之繁複㗎啦。咁喺即係你自己嘅嗰個過程啊，一隻手錶你大概要花幾多時間去做出嚟咧？我就比較唔係比較啦，我係冇電腦輔助嘅，我就自己揾啲傳統工具畫線啊，用線鋸 cut 出嚟啊，人手打磨啊咁樣。咁我就純粹集中係做夾板，有時改下擺位啊，即係啲齒輪擺位啊，咁或者加少少功能落去。咁整一隻其實都要半年左右嘅。當然就唔係日日8個鐘喺度整啦。咁抽時間其實如果嗰陣時整一個禮拜，可能都有得6成時間要整，咁就 keep 住整5個月啊、6個月、半年，咁就先整到嗰個機芯出嚟咁樣嘅。即係無論係個齒輪啦、夾板啦、油絲都。齒輪我都冇乜特別搞啦，夾板會有個齒輪啲擺位會改咗佢，或者有時會加一啲嗰啲飛反功能嗰啲有做過嘅咁樣。自己其實想試下有冇能力做到呢啲嘢，by hand 啦，即係用手做嘅咁樣。即係都做到出嚟啦，即係已經係俾我睇到啦，係嘛？都已經係做到啦。咁即係嗰個叫做個錶殼咧，嗰個錶殼其實係咪都係自己做啊？錶殼唔係啦，錶殼我就現成有啱用嘅，我就借用。因為錶殼相對個唔係話佢唔難，錶殼有錶殼嘅難度，但係個精準度要求冇去到機芯咁複雜，同埋咁講一個即係。好難分身，又做到殼，又做機芯，甚至乎如果一個獨立製錶人識埋雕刻，其實應該好少嘅。雕刻嗰啲佢哋可能會交俾人哋做，因為冇可能一個人專晒所有嘢嘅。即係燒琺瑯面嗰啲師傅就係燒琺瑯面，真係幾十年功力嘅嗰種燒琺瑯面嘅。反而咁其實係代表一樣好事喎。做製錶人就集中做機芯裏邊嘅嘢啊，然之後如果要做 decoration 嘅就交翻俾嗰啲專門嘅人士做去做，其實係一種respect 嚟㗎啦，即係喂我尊重你呢個你雕刻好叻嘅，我交俾你做，反而咁仲好。即係變咗就有好多唔同專業嘅工藝就擺咗喺隻手錶度，咁就唔係淨係單單欣賞個機芯，咁就變咗可能欣賞佢嘅琺瑯面啦，佢個挑工啦，或者甚至乎可能佢個錶殼都有做咗一個挑刻嘅嗰個 pattern。而家見嗰啲鋼殼有啲師傅咧，我識個 friend 係Carlos 啦，係啊，大家都應該認識㗎啦。雕得好靚㗎啦，咁佢嗰個叫做錶殼嘅挑工咧，我都覺得係做得好好嘅。咁佢都幫好多知名人士啦，或者外國人咧會做好多嘅。Carlos 啊，係啊，你哋記得 subscribe 佢嘅 YouTube channel 或者係 Instagram 啦嚇，咁你哋可以留意下個錶殼嘅。所以我覺得如果真係要叫做有朋友係有興趣嘅，其實可以報讀一啲叫做頭先所謂嘅嗰個 ERB 課程啦。ERB 課程啊，如果年輕人嘅咪報讀 VTC 嘅一啲。真係俾學生讀嘅學生都有一啲 course 係 for 翻學生去讀嘅一啲維修手錶嘅知識，或者係啲叫做課程，去俾大家去叫做實習嘅。咁其實如果譬如話我真係有興趣啦，我又想去對呢一行業去學習，咁我上咗 VTC 啦，或者上 呢個 ERB 啦，咁。當我真係踏出社會嘅時候，其實有冇途徑可以令到我入去做即係有工返啊？應該係咁講。係嗱，
如果年輕人去揾工，我諗係即係啱啱畢業嘅同學仔，相對應該會易啲嘅，因為畢業就係 fresh grad 就揾工，咁人哋知道你都係由頭開始嘅咁樣，咁就我個年代都係咁諗㗎啦。我入行咧，我就冇話一定要考慮幾多人工先嘅，因為自己真係一張白紙出到嚟，雖然叫學咗少少嘢啦，咁但係好多嘢未見過唔識嘅，就唔好一定以個利益行咗先。反而當年就係我哋去 training 嗰陣時係得少少嗰啲車馬費俾我哋去 training， 咁但係我知道我去學嘢啊嘛，學咗一啲嘢先，一路學，先至有機會。即係你個底打得好，先至有機會再同人哋講價錢嗰啲，即係先有咁嘅能力去同人哋講呢一樣嘢。咁我其實都發現咗咧，喺近呢10年啦，有好多即係年輕人啦，即係讀咗大學啊，或者係讀咗啲咩碩士啊嗰啲咁。咁佢哋一出到嚟就係想，哇！我讀碩士喎，我揾嘅人工先都唔夠你冇讀書嗰個，咁唔得喎！我要揾啲即係可能人工高啲嘅喎。其實都係一個借鏡嚟嘅，即係我覺得係你可能係讀得好高，咁但係你市面上嘅市場嘅嗰個經驗可能未夠足夠，咁你做得呢一樣嘅，咁即係證明你係對呢一樣有興趣，你先做啦。咁有好多嘢係真係要由低開始慢慢做起，你先知道嗰個經驗係點樣，咁你先令個人會踏實。即係我覺得就好似小高 Sir 啦，咁佢本身都係即係由一個即係平平無奇嘅小子，咁然之後就經過好多重嘅困難，真係一步一步咁又去到瑞士啦，再慢慢進修，然之後再翻嚟香港，再繼續去即係默默地耕耘，先正有而家可以講得上係可以幫即係政府機構有啲係邀請你過去做講座，去做即係叫做教呢個課程俾人去學習做師傅咁樣。其實我覺得真係唔簡單嘅，唔係即係個1年2年嘅事。所以我都即係鼓勵大家即係要做一樣嘢咧，係真係要經過時間嘅即係嗰個叫做時間嘅證明，去令到你自己更加踏實。然之後即係唔會咁容易動搖啊。尤其是我覺得做鐘錶行業呢一樣嘢都係啦。咁當然都好鼓勵多啲新人去進軍呢一個鐘錶業啦。咁令到嗰個承傳一路咁好落去。但係當你哋要進軍之前咧，就真係要諗清楚你哋嘅方向係做啲乜嘢。咁當然如果你哋真係想要學嘅，或者想要了解更多嘅，其實小高 Sir 都好歡迎你哋大家可以查詢下嘅。咁差唔多到尾聲啦。咁如果各位真係想要學嘅，但又唔知喺邊度開始嘅話咧，咁都可以聯絡小高 Sir， 咁再約個時間，即係大家再去即係做翻一個新嘅 schedule 出嚟，去安排下時間。因為如果你話講上課程嗰啲咧，就應該係比較 fix 咗個時間。咁如果你係翻緊工嘅，咁又冇理由即係真係叫做辭咗份工而再去進入呢一個，其實唔係唔得，但係喺香港生活就各有各嘅難處，大家都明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講要開始嘅時候，我想嘗試下，其實自己係咪真係中意呢一樣嘢，或者真係有冇天分，或者係點樣嘅，咁都可以聯絡。咁你到時候咧留意翻我哋嘅YouTube 啦，咁就下邊嘅專欄嘅 description 咧，咁就會有寫翻小高 Sir 嘅聯絡電話啦。咁當然就真係有心先正去聯絡人哋。咁如果你話講玩玩下嘅，咁就唔好阻住小高 Sir 啦，咁都唔好煩到佢啦，係嘛？好啦，咁我哋又係時候同大家講再見啦。咁都多謝小高 Sir 今日嘅時間全日咁 spend 咗俾我，係嘛？好啦，咁希望下次有機會咧，我哋再去其他唔同嘅地方再探訪下有關於手錶嘅一啲趣事。好啦，又係時候同大家講再見，拜。